咁啊嗱，五仔呢個又係一個有趣嘅地方嚟嘅，但係呢個我哋如果講香港啊，即係小弟咁講啊，如果講香港研究五仔嘅人咧，我自認我係即係頭10名嘅人之一，但係我只會私底下去同朋友講嘅啫。OK， 即係研究咗佢啲咩咧？即係嚴格上嚟講，我唔會公開講啊，因為我都話，即係首先第一，兄弟爬山各自努力，係咪？第一，即係劉定堅嗰種做法啊，講人哋個台賺幾多錢咧？呢啲咧，雖然呢啲嚴格上係好似係公開數字，但係我覺得呢啲係無謂嘅嚇，呢啲係無謂嘅。所以第一喺我角度我唔會講。第二就係 OK， 除非嗰個人我識咯。如果我唔識佢咁，但係我覺得我即係我認為仲要係大家係 YouTuber， 而佢唔係一個叫做公眾人物，咁我覺得我講佢係冇乜意義嘅。所以其實你見我即係我都好少，除非我引用翻琴日我嗰個立場，就係除非我認為你真係立心不良到一個點非常之明顯啦，咁 YouTuber 我先會講。如果唔係嘅，你見我就算引用嘅，我多數都係引用一啲我識嘅，係嘛？即係唔識嘅可能同業同行嘅 YouTuber 我都盡量唔提嗰樣嘢，除非你有出名咯。咁老實講，即係蕭山老高係嘛，翁靜晶咁樣呢啲名我梗係講啦，係咪？因為流量嚟噶嘛，係嘛？但係否則正常無論好與壞，我都唔係會好點樣提。即係嗰件事就係就係咁樣嘅。即係如果你講話一啲 YouTuber 咁樣，咁好啦，咁啊再翻去講啦嚇，即係網台嘅競爭咁。當然啦，即係最近呢2年啦，我認為就我都已經並非一次咁樣去講啦。即係我認為河馬之亂係真係好影響嗰個香港嗰種嘅網絡生態嘅。我認為係會令到有一種係即係大家好有趣啊！即係互相先唔好都未去到呢一段先嚇，純粹就係講緊一路演變就係大家會由開頭嚇嗰種食花生，我想食花生，我想食網絡花生嘅呢種情況，慢慢會演變成就係我想食網絡花生，但係最近好似冇乜花生，所以我哋製造花生，我哋製造花生，咁所以你就會明啦。咁跟住點解會有黑粉啦？呢啲咁嘅情況啦，係嘛？咁啊同埋亦都同最近嗰啲咩即係咩大額課金嗰啲嘢亦都有關啦。咁啊正常咧，以前係唔會有呢樣嘢嘅。你就算連李隆基事件係嘛，即係再1年前都唔會有呢樣嘢嘅。點解啊？因為李隆基你唔知佢住邊，黃青霞你唔知佢住邊，你揾佢唔到，你搞佢唔到，你聯絡佢唔到，所以咪唔會有製造花生。偏偏河馬住喺邊度，佢嘅行蹤又暴露，你哋個個都知，所以咪就係可以製造花生咯。嗰件事啱唔啱？多謝Happy Mom 啊，多謝啊，咁啊大家開心啊，新年快樂。OK， 件事就係因為河馬係夠貼地啊嘛，嗰樣嘢，即係 anyway， 我唔知呢個字有冇用錯啊，但係佢確實係貼地啊嘛。點解啊？因為佢就係市民咁嘅樣啊，嗰樣嘢係咪？所以大家咪有一個機會可以製造花生，由開始有呢一個製造花生呢一個諗法，慢慢去到真係可以實行，從而再繼續一路行，諗住去將呢個花生製造到永遠都食唔完為止。我冇針對任何邊一個台，亦都係唔關任何一個台事嘅，我純粹就係講呢個現象啊嚇。OK， 大家記住，正就係由河馬之亂事件，我係一路睇住呢個網絡生態嗰個變化。即係簡單啲講，我成日即係都係咁講噶啦。即係我話俾大家聽，同樣地嚇，如果2個直播，第一個直播就係講河馬幾時撲街係嘛，第二個就係講《道德經》的重要性咁樣。我話俾你聽，睇嗰個人數將會係幾多？幾倍？10倍 ？No， 8倍，甚至乎1000倍，係嘛？就係咁簡單嗰樣嘢。咁當然啦，都好複雜啦。之前即係我亦都即係我記得再之前我都講過啦。即係呢個當然亦都同香港啊成個嘅形勢啦、市道係有關啦。即係因為大家可能要揾一啲嘅位置嘅地方啊，去出氣啦，去發泄啦，或者可能即係老實講句啦，即係香港已經即係太多不恰當嘅事情發生，所以大家對香港已經係有極多嘅不滿啊。咁所以咁啱有一件事可以鬧嘅時候，咁當然就係起勢咁樣出盡力咁樣屌啦，係咪？咁所以呢個咪就係即係沒完沒了啊嘅原因咯，係嘛？嗰件事就係咁。咁啊〜
我金毛講 FBI，哦，金毛講 FBI 心理學係咪講下邊個啊？係咪講阿空姐？係咪講空姐啊？嗱，空姐係講得喎，點解？因為我講過佢啊嘛，係咪先？空姐嗱，即係咁講啦，空姐當然啦，即係其實我都冇睇佢好耐啦，因為演算法真係已經差唔多接近1年啊，冇彈過佢嗰啲嘢出嚟俾我啊，真係已經，所以咧我都冇乜點樣睇佢嗰啲嘢。咁但係空姐當然就係即係我認為啦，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例如可能講緊嗰段時間啦，我同阿邵子峰啊有做聯播嗰陣啊，係嘛，我哋都有講過亦都有一啲佢嘅前 fans 咁啊出嚟去對阿空姐有一啲控訴啦。咁啊，包括例如情緒勒索啦，叫佢嗰啲 fans 不停要撳 emoji 嗰啲好，即係我諗翻你都覺得好笑啊，係咪先？即係喂，如果撳到手指痛咁，即係骨膜炎咁樣，有冇得 claim 工傷啊？即係呢啲我真係諗翻起我都覺得好笑啊，係嘛？咁但係即係當然啦，呢個就源自於就係 YouTuber 同觀眾嘅一個大家互相位置嘅一個問題啊，位置嘅問題嗱，其實 sorry 啊，即係我同我都曾經應該有公開講過嘅，作為即係我啦嚇小弟啦，咁我做焦點呢一個台啦，即係好坦白嘅 sorry， 我對任何觀眾，縱使我係會去覆你哋信息，或者我係點樣，我會同你傾偈點樣都好，不過我一定係唔會好似現時坊間一啲 YouTuber 咁樣，我會當你哋係朋友，全世界都係我朋友，大家都知啦呢個又。但係我係唔會做到就係話，哇一定係好 friend、好 close 啊！我係做唔到嘅，我係做唔到嘅，因為第一小弟有家庭啊，呢個即係講得好白。小弟有家庭，我唔想俾任何人有誤會。OK， 尤其是女性嘅嘢啊，呢個真係好真實嘅説話嚇。我有屋企有老婆，所以我絕對唔會俾任何人有一個誤會嘅情況。OK， 第一。第二就係，既然我有屋企，咁我都要照顧屋企啦，係咪先？咁我話點有可能有咁多嘅一啲嘅時間，即係可以完全係將自己拋出嚟服務大眾咧？係咪？再加上第三就係，亦都係小弟嘅一個宗旨，就係即係我係唔想有任何是非，尤其是當焦點係有咁多玄學家嘅情況之下咧，一定係會有人去問我邊個師傅準啊？又或者甚至乎會同我講，我睇完啦邊個師傅咧，我覺得佢都係流流地喎咁樣。咁嗱，老實講，你想我俾咩反應你？係咪？你想我俾咩反應你先？咁所以盡量我想避免呢啲嘢啦，係嘛？尤其是如果當我自認我都係多嘢講嘅人，咁言多必失啊，大家都明㗎啦，係咪？咁我真係講錯咗某一啲嘢嘅時候，而嗰個故事傳咗出去，又或者演變成唔知啲乜嘢嘅話，喂，咁啊傷和氣咯喎，係咪？小弟咧最怕就係傷和氣嘅情況啊嘛。咁所以咧，即係呢個我都一再重申㗎啦。即係我對任何觀眾朋友，我好樂意去同你哋傾偈，好樂意去聽你哋所有講嘅嘢，亦都係當大家都係朋友。你哋有任何一啲乜嘢嘅情況之下咧，都可以同我講。好似例如頭先今朝9點，我都同咗個朋友仔傾咗半個鐘嘅電話，咁佢有一啲嘅難題講咗俾我聽，咁我都同佢傾咗偈，但係我都係始終都係講過一句即係頂榜噶啦，已經係嗰樣嘢就係咁，係嘛？咁呢個就小弟嘅做法啦，嗰樣嘢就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即係講咗就係我同呢啲玄學家嘅關係係點，其實你哋從一啲側面嘅事情都可以睇到。OK， 好啦，講一講啦阿 Jane 就話河馬、黃青霞、余作家、七師傅。呢4個人做對比，其實背景、行為、個人特質都係一樣。佢哋4個講大話作嘢都係出神入化，進入忘我境界，連自己都呃埋。才女千億富婆，財商做生意。OK， 呢個係事實，呢個係事實。即係幾時都係講嗰句咧，呃人最高境界係咩？梗係要呃埋自己啦，係咪？呃人。梗係要呃埋自己啦，係嘛？即係嗱，以上呢4個名啊，即係我唔即係直播我時間，我梗係講下啦，係咪先？係嘛？講我想講嘅嘢啦。不過老實之餘，我都要收翻少少口啊。嗱，河馬、黃青霞、老作家、七師傅。第一，七師傅我訪問過；第二，亦都係我認識佢。所以正如我所講啦，即係例如我代翻入阿峰爺咁啊，頭先阿峰爺都喺度啊，有留言啦，係咪？我一再重申嘅啦，嗰樣嘢就係
如果嗰個人我係識佢，或者同時我係有同佢合作過嘅情況之下咧，我公開去評價佢咧係唔公道嘅。呢個唔公道唔代表係我呢個做法唔公道，而係我話俾你聽，喺今時今日呢一個網絡生態之下，係大部分人都會覺得你哋認為係有一個唔公道嘅情況，即係例如好簡單講，就係無論我讚佢或者我彈佢，都會有人係認為我係做得唔好嘅，我係講得唔好嘅，我係偏心嘅，係嘛？最好咧，其實簡單啲講啦，一了百了，最好就係你哋鬧緊佢嘅同時咧，我衝過去揾佢。然之後就攞出把刀出嚟，一嘢就係屌你老味，跟住斬死佢咁樣，咁啊冇錯啦，收聲，大家都收聲，係嘛？就唔會存在住對我嘅評價啦。嗰樣嘢就係點解？因為我做得激過你啊嘛，我做得激過你嘅時候，你哋就喂，我哋都係講下啫，係嘛？咁樣我做得激過你，超過你哋嘅想像，超越你哋嘅諗法，超越你哋嘅立場，咁咪唔會有人再去評價咯。所以點解會越嚟越有咁多激烈嘅行為，都係咁樣推演出嚟嘅嗰件事？喂，正常啊，我哋同老作家呢啲都係即係交下手啫，係咪？你5點直播，我10點半笑你，咁當時係咁樣啊嘛，係嘛？10點半笑完你唔夠皮啊，夜晚9點再開多場再笑鳩你咁樣，係嘛？我點會諗到即係居然有人就會係貼街招先得㗎嗰件事，啱唔啱？係嘛？點解啊？因為就係網絡生態、網絡花生呢樣嘢越演越激，我哋唔夠皮啊，係嘛？我哋聽都覺得唔夠皮啊，我哋要付諸行動，實際嘅咁樣，咁大家就唔會再出聲啦嚇。結果當然就唔需要再出聲啦，係咪？因為之後就總有人就一定會去報警㗎嘛，嗰件事啱唔啱？係嘛？就係咁咯。咁所以正如頭先我所講啦，無論我評價阿峰爺好啦，或者邊個呢個七仙羽師傅都好啦，都係唔公道嘅。唔公道唔係我覺得唔公道，或者唔係我嘅做法唔公道啊。小弟自認一定係網台界最公道嘅人嘅其中之一個嚇。呢個我認為係毋庸置疑㗎啦。你睇翻我之前嘅即係呢兩年嘅言行嚟講，我認為你哋自己去評價啦，嗰件事係係嘛？唔係我做得唔公道，係梗有人係覺得我唔公道。咁既然喺咁嘅情況之下，OK，sorry，咁我就冇需要去評價啦。件事確實就係咁樣。咁所以河馬、黃青霞同埋老作家當然都係同一類人啦，係咪？咁你問我啦，嗱，即係喺我自己嘅角度我認為黃青霞嗰個 case 係相對地係比較輕嗰個。因為我唔詳細講啦，因為要講又係會即係嘥 check 咗件事啊。但係我認為佢嗰件事係比較複雜嘅，因為之前我曾經講嗰個比喻啦，就係即係投資嗰樣嘢啊嘛，即係佢同阿大話機、提款機、係嘛李隆基係嘛，兩個都係有一種投資嗰種嘅心態。咁所以呢個即係我堅持我自己嘅睇法啦嚇。咁佢哋即係呢個係比較輕騎嘅嗰件事係。咁但係河馬同埋阿老作家咧，呢個就當然如果你咁樣拍埋去比較嘅話，就梗係佢兩個梗係衰啲啦嗰樣嘢。因為一個河馬就係牽涉假身份，係嘛？假身份落嚟香港好食懶飛乜撚都唔做，跟住然之後就係終日就諗住求包養，係嘛？佢去諗住財商嗰啲嘢，其實都係求包養啫嘛。即係一句講晒，就係諗住有嚿錢從天而降，係咪？創業創條鐵咩？即係呢個係好笑嘅。你創業你梗係要做翻一啲你有 idea 或者你有經驗嘅嘢啊嘛。我嘅創業係咩啊？開兩餸飯咁樣。即係大家記唔記得當時佢嗰個東張西望，即係唔知最開頭嗰陣話咩創業就係即係開飲食啊嘛咁樣。飲食你又冇 idea， 飲食做啲咩咧？冇，唔知咁樣。賣靚湯賣燉湯係嘛？因為可伯咁，因為可伯飲完你湯之後就可以15000次啦，咁同你執劑啦咁樣。咁如果係嘅話，咁就應該就都好好生意喎，係嘛？河馬佢創業嚟講，係嘛？河馬燉湯，隨湯附送，隨湯附送性交易一次，性行為一次咁樣，係咪？係咪咁樣啊？係嘛？咁好好奇啦，咁每劑湯究竟個定價要係幾多咧？呢個好有趣，即係如果你係玩到咁樣咧，喂，咁呢個真係法律罅嚟喎！即係老實講句，隨湯附送性行為一次呢個即
真係有趣喎。因為首先第一，附送嘅嘢咧喺法律上咧就係即係嗰個叫做咩啊？刑責咧係減免嘅。即係你知唔知啊？大家知唔知㗎？喂，我送俾你嘅啫喎，咁樣係咪先？咁所以喂，你將個性交易變成咗附送性行為一次，喂呢個好有趣喎，真係喎。我知道即係有啲人係轉播緊河馬嗰啲直播啦。你哋不如俾條橋俾佢啊，係嘛？河馬燉湯附送性行為一次咁樣，哇！呢條橋我覺得真係不得了，係咪？咁啊，差佬就鋤你唔入，冇人依靠妓女為生啦，係咪先？因為佢個性行為係附送嘅啫嘛，係咪先？佢唔係交易嚟喎，呢個喂呢個相當有趣喎，真係啊！即係嗱，如果河馬同河伯當時佢哋發明咗呢條橋嘅話，咁就不得了啦，係咪先？咁我相信咧就應該好 hit 啦。咁你解決咗好多當時屯門公園咧嗰啲阿伯咧，成日又要喺度及住啲女喺度跳舞唱歌嗰啲咧，咁係咪先？咁佢哋嗱好似 Happy 伯咁樣，佢都屈住啊嘛，係咪？佢都屈住唔得喎。咁嗱飲湯送性行為呢個得啦啩？咩唔得啊？公眾地方拉客哎呀，咁啊唔好網上拉客咯，即係。純粹喺個店面嗰個大字標題寫住奉咩係啦，河馬燉湯奉送性行為一次，即係 anyway 啦，呢啲都係 brainstorm 嘅橋啦，係嘛？即係大家係咪先？即係如果佢有橋嘅嗱，呢啲咪可以攞嚟創業咯。即係如果係唔犯法嘅話，嗱大家記住啊，如果係唔犯法嘅話，嗱呢啲橋咪可以攞嚟創業咯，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唔係啊，我諗住咧就開個兩餸飯咁樣，咁老實講句啦，呢啲就開幾多就執幾多啦。你冇橋嘅創業，即係嘛？你頂到幾耐咧？你冇橋嘅開 channel 頂到幾耐咧？你冇橋而純粹嗰個 channel 係攞嚟講是講非嘅，頂到幾耐咧？